哇！發雞盲咩？着樹已經惡晒啊！呢事你真係要走？我尋晚已經同你講得好清楚，唔通你一啲都唔留戀我嘅？我都係爭取多啲經驗先啊！得閒你可以過嚟探我㗎。多餘嘅，如果你真係要經驗嘅，我就可以俾你咯。梁山伯都以為祝英台而死啊！唔通你唔可以為我而唔去美國？